Hello，大家好啊！前幾日同你哋講過咧，會教翻你哋點樣扭呢個嘅魔方啦。咁咧先簡單講一下佢個特徵啦。咁佢係有6塊面嘅，分別有紅色、綠色、橙色、白色、黃色同埋藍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入正題啦。首先第一步，我哋要中間係黃色。你一定揾到中間有黃色嘅面嘅，然之後我哋要整一個花花嘅形狀，即係點呢？中間係黃色，然之後上下左右都要係白色。而家呢兩個已經係白色啦，所以我哋唔使再轉啦。而家我哋睇下有冇一啲邊呢，係可能呢一個位啊，呢一個位啊咁樣。咦？而家見到咯喎，咁我哋點樣扭咧？我哋先向左扭一下，然之後再向右扭一下，咁樣佢就翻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再睇咯喎，最後一粒喺邊度咧？喺呢一度喎。咁我哋就移去呢度啦，移去呢一度，然之後再向右扭，咁樣就形成咗一個花花㗎啦。咁第二步要點做咧？我哋首先要將呢兩粒係形成一體，即係一樣顏色嘅。咁我哋睇下四周圍咯。呢一度係綠色，呢度都係綠色，咁我哋就移去嗰度，好似咁樣。然之後向右扭兩下，然之後再睇其他嘅喎。紅色，我哋扭去紅色嗰個位，呢度紅色啦，所以我哋向右扭兩下。然之後我哋再睇其他咯喎，橙色，我哋移去橙色，扭兩下。然之後呢個藍色一樣啦，所以扭兩下。而家你會發覺咧，有一個十字喺下面，然之後有一個黃色嘅字，黃色嘅一粒仔喺呢度中間嘅。OK， 然之後咧，第三步要點做咧？我哋就要恢復呢三粒或者呢四粒嘅方塊都係白色嘅。咁點樣做咧？你而家見到呢一度有一個白色嘅位，咁但係佢側邊嗰兩邊係橙色同埋綠色，咁我哋就移去橙色同綠色嗰個位啦。呢度橙色同綠色，咁呢一個方塊本身咧係喺呢一個位置嘅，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就向上扭，向右扭，然之後向下扭，咁佢就翻位啦。同埋我哋咧呢一步咧係要連埋，我哋呢兩粒都要完成啦，同埋係一個類似下面一行上面一行咁樣嘅，咁樣係要係一樣顏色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咯喎，呢度係藍色同橙色同埋白色，有白色嘅，有包含白色。咁佢而家喺下面，我哋先搞佢翻嚟上面先，我哋再整一次上左下。而家咧就移到去呢個嘅上面咯喎。咁佢而家咧係白色，而家係藍色同埋橙色，我哋就移去藍色同橙色噶咯。咁而家佢應該咧係喺呢一個位置噶嘛。咁我哋就喐啦，上左下。佢而家喺下面喎，咁我哋再做多次上左下。咁而家你見到啦，白色喺左邊呢一面嘅，然之後藍色同橙色喺呢一度。咁咧，我哋再做多次上左下，咁樣就翻咗位咯喎。咁仲有兩粒，呢一度咧係綠色同紅色喎。咁我哋咧就做上左下，咁樣咧就做到又翻咗位咯喎。咁又做咗一塊，咁而家第四塊咯喎，係藍色同紅色啦，所以我哋就佢而家喺右邊，所以我哋喐右邊咯喎，上左下咁樣。咁而家我哋就恢復到呢一行啦。
第一行啦，第一行全部嘅恢復到咯喎，下面都恢復好咯喎。咁我哋而家要點樣做咧？我哋要將第二層都恢復好。OK， 要點樣做咧？你見到而家藍色同紅色咧係喺呢一個位，有黃色嗰啲唔好理住，有黃色嗰啲唔好理住。咁我哋睇下咯喎，藍色同紅色，咁佢應該會喺邊一個位咧？你而家咧藍色、紅色，咁佢應該咧會喺呢一個位。要點做咧？佢喺右邊，我哋就去右移，我哋就做3次右下，2次左上，就好似咁樣，右下右下右下，2次左上，左上左上。咁但係咯喎，點解呢度咧係唔同色嘅咧？因為啱先咧，上面係藍色，下面係紅色。我哋就要跟翻上面嗰個，譬如上面嗰個係紅色啦，下面嗰個係藍色。咁如果我哋冇跟嘅話咧，咁就會好似而家咁樣啦。我哋要跟翻，如果呢個上面係紅色，我哋要去翻紅色嗰個位。我哋如果咁樣扭亂咗咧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做多次右下右下右下咁樣，右下右下右下，2次左上左上左上。你見到而家已經恢復翻嚟呢度咯喎，咁我哋睇多次啦。我哋去翻紅色啦，然之後咧藍色呢喺呢一個位，所以咧佢喺左邊，我哋向左扭，左下左下左下，然之後做2次右上右上右上，咁佢就翻咗位咯喎。咁我哋再睇其他嘅呢啲邊位啦。你睇到而家有一個點紅色同埋綠色呢一個位，咁佢應該會喺呢一個位噶嘛。咁我哋睇翻上面嗰個綠色，咁我哋移去綠色啦。然之後佢應該會喺左邊，咁我哋就向左扭，左下左下左下，2次右上右上右上。你而家見到啦。係都呢一粒咧都翻咗位咯，剩翻呢2粒。係啦，我哋再睇下啦，藍色同橙色，我哋移去藍色。然之後佢應該會喺呢一個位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喺左邊，我哋就向左扭，左下左下左下，2次右上右上右上。你睇下呢一個都翻咗位，剩翻最後一個綠同埋橙色。綠色同橙色，咁我哋而家又移去呢度喎，綠色去綠色嗰度，然之後咧佢喺右邊，所以我哋向右移，右下右下右下，而2次左上左上左上，咁樣成個第2層就完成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唔知第幾步驟啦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然之後我哋下一步咧就要整一個黃色嘅十字，咁最好咧就係要有一個左邊嘅直角三角形，但係而家我哋冇，所以我哋要先整個直角三角形。要點樣整咧？我哋先面向住個黃色擺上面少少咁樣，然之後我哋順時針扭一下。而家嗰啲白色就去咗呢一度啦，咁我哋開始我哋嘅口頭禪咯喎，右下左上，然之後啱先順時針扭咗一下，而家逆時針扭翻一下，咁你見到而家咧已經有一個直角嘅三角形出咗嚟，咁我哋再做多次啱先嗰個步驟，順時針扭一下，然之後右下左上。然之後啱先順時針扭咗一下，而家逆時針扭翻一下，咁你而家就見到咧有一個十字形出咗嚟。下一個步驟啦，我哋咧就要將成個嘅黃色方塊係扭晒一樣嘅，即係
成個黃色都係全部有嘅。OK，而家我哋先睇下黃色喺邊度先。黃色喺呢一度，我哋先將我哋嘅黃色擺喺我哋嘅左邊，然之後開始我哋嘅口頭禪就係右下左上。呢個步驟非常之簡單。你見到你做咗一次呢一粒咧，仲未翻嚟，我哋再做多次右下左上，仲未翻喎。右下左上，仲未翻，我哋再扭多次右下左上。你而家見到已經翻咗嚟啦，我哋再一粒，我哋扭過嚟先。你而家見到咧，成個魔方咧，成個扭計骰都亂晒嘅，唔緊要，唔需要擔心。我哋先扭埋呢一個先。黃色，我哋開始我哋嘅口頭禪啦。右下左上，仲未得，我哋再做多次右下左上。而家見到咧，成個黃色嘅面咧都完全恢復翻，同埋第二層啦，白色都扭好咯喎。咁下一個步驟我哋要點做咧？我哋要將呢一粒、呢一粒、呢一粒、呢一粒都扭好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咧試下先稍為扭一下。而家呢一度係啱，但係其他完全唔啱喎。咁我哋咧就有一個秘訣嘅。啱先咧我哋啱先我哋恢復呢一粒嘅時候，咪3次右下2次左上嘅。我哋應該會用到呢一步，但係一開始同埋結尾咧再加2步，係右下，唔係，係下右，然之後再開始我哋嗰個秘訣，下右之後右下右下右下，然之後2次左上左上左上，然之後咧仲未完嘅喎。我哋咧啱先咧我哋做咗一次嘅右下啦，而家我哋再做翻次右上嘅。OK， 然之後我哋再稍為扭一下，扭幾下，就已經完成到我哋呢一個地步㗎啦。如果你仲未完成到咧，你可以再重複多幾次我啱先嗰個步驟，然之後就可以去到我呢個地步啦。OK， 而家係最後嘅一個步驟，要成個扭計骰恢復翻啦。要點樣做咧？首先，我哋呢一個方塊未扭好㗎嘛，我哋擺喺我哋嘅左上角。然之後咧開始我哋嘅秘訣就係右下左上，我哋扭3次，而家第一次右下左上，第2次右下左上，第3次啦。咁你見到橙色同埋綠色去咗呢一度嘅，唔緊要，我哋而家成個方塊都亂晒，唔緊要嘅，唔需要嘅擔心。橙色同綠色，我哋揾下橙色同綠色喺邊？橙色同綠色係呢一度，呢兩邊。咁證明啦，咁呢一塊咧應該會係喺呢一個位。咁我哋扭上嚟去呢一塊嘅左上角。咁我哋再做多次我哋嘅秘訣啦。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就翻嚟咯喎。我哋扭翻去原本嘅地方。之後而家我哋再見到咯喎，藍色同紅色，呢個藍色同紅色，咁應該係呢一個位嘅，所以我哋再扭啦，右下左上3次啊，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咁而家兩邊都恢復咯喎，但係點解呢一次係冇黃色嘅咧？咁唔緊要嘅，我哋扭上面。而家呢一度咧係未恢復好噶嘛，我哋擺翻去左上角，好似啱先嗰個步驟咁樣，再扭3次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。而家見到綠色同埋紅色喺度喎，我哋扭翻去原本嘅時，綠色同紅色啦。咁呢度綠色同紅色應該會喺呢一個方塊嘅，咁我哋再扭多次右下左上3次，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右下左上，咁就翻嚟咯喎，我哋擺翻去原本嘅位置。最後咯喎，
藍色同埋橙色，藍色同橙色應該會喺呢一度嘅，所以我哋扭去左上角。如果做3次右下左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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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而家見到咧，成個魔方都會恢復好嘅。咁你如果喜歡我嘅頻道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加 like 啦，唔記得啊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